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我係羅牧師。我今日會繼續讀馬可福音第1章第40節開始，至到第42節。Kai hektai pros auton lepros and a leper 即係麻風病人啦。came to him 即係耶穌啦，嚟到耶穌嗰度。Parakalong auton kai gune petong he begged him 即係求耶穌啦。and kneeling 跪喺度啊，佢跪喺度求耶穌。Kai legong auto and he said to him Hoti iang theles dunasthai me katharisai He said to him that if you wish 即係同耶穌講啦 If you wish you are able to cleanse me Katharisai 即 cleanse 潔淨啦嚇，即係話如果你願意嘅話，你能夠潔淨我，你嘅意思啦。咁呢度就提到個麻風病人啦嚇，啱開始馬可福音嘅時候，呢麻風病咧就係、我哋知道係好當時嚟講係好慘嘅一件事情。咁我知道喺當時嚟講，麻風病咧係冇得醫㗎，係絕症嚟㗎嚇，一世都唔會醫翻好，好慘。唔單止佢醫唔好啊，最慘嘅仲有一個其他嘅原因就係佢係被佢嘅家人啦、親人啦，同埋被佢嗰個羣體啊遺棄咗佢嘅，即係話佢要同佢嘅親人啊、佢個社群啊隔開咗嘅，佢唔可以一齊居住嘅，嗰個好孤獨嘅生活啦嚇。因為 lepers 咧唔單止係會傳染啦，而且咧喺當時猶太人嘅律法裏邊啊，當然啦佢係用所謂佢哋摩西嘅律法啦，就話佢哋係不潔淨嘅，嗰啲祭司咧係鑑定佢哋啊係唔潔淨嘅，唔潔淨嘅話咧，意思即係話咧佢哋係被上帝遺棄佢嘅嚇，意思即係話咧唔單止被佢嘅社群、佢嘅群體遺棄佢，更加佢係罪人嚟嘅，被上帝遺棄佢嘅。上帝咧唔愛佢啦，上帝唔要佢，因為其實啦喺當時猶太人嘅社會裏邊咧，唔單止麻風病啦，其他疾病都係有咁嘅睇法，就係話咧疾病咧好似咧係因為你犯罪嘅結果咁樣，因為你犯罪，所以咧你有呢啲嘅問題，所以咧上帝懲罰你咁樣嚇，好似咧佢哋係被上帝啊遺棄佢啦，上帝唔愛佢啦咁樣，所以係一件好痛苦嘅事情。唔單止被自己嘅親人遺棄咗，佢覺得上帝都唔要佢。上帝啊，都遺棄咗佢啊！不潔淨就係呢個意思啦。用潔淨與唔潔淨啊嚟分開㗎。當時嘅猶太人嘅律法咧就咁樣，潔淨嘅禮啊、潔淨嘅律法啊係好清楚嘅。乜嘢係潔淨咧？乜嘢係唔潔淨咧？潔淨嘅就係屬於上帝嘅，唔潔淨嘅就係犯罪嘅，係上帝唔愛嘅，係沾染罪惡嘅，係上帝好憎嘅咁樣啊！即係上帝放棄嘅，上帝唔要嘅咁樣啊！所以咧，潔淨與唔潔淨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嚟㗎。咁今次一個麻風病人咧就見到耶穌咧嚟求耶穌，嗌耶穌咧嗱呢度用咧 katharisai， 佢求耶穌咧潔淨佢，所以我諗係個作者啊。專登用潔淨呢個字，而唔係用醫治呢個字嚇，即係佢唔係嚟求耶穌，求耶穌如果你可以嘅話咧，求你醫治我啦咁樣。佢唔係用醫治呢個字，係用潔淨呢個字。所以潔淨與不潔淨呢個問題，個作者啊專登用呢個字嚟帶出呢個問題出嚟嚇，係當時猶太人嘅社會裏邊非常大嘅一個問題，好重要嘅一件事情。咁耶穌點做咧？咁樣 Kai splagnites 嗱呢度咧就 and he was moved， 即係 he was moved， 即係話耶穌好感動，好大嘅感受。
動了慈心或者咧憐憫嘅心都可以㗎，呢個字慈悲啊、憐憫啊都係呢個字嚟嘅。耶穌動了憐憫嘅心。Hektais tes hera, he stretched out hand 呢個 hand 就係佢嘅手啦，即係佢伸出佢嘅我跟住下邊啦，伸出 his hand 佢嘅手Hepsatu kai lege auto。Hepsatu 即係 he touched， 即係摸嘅意思啦。He touched him and he said to him， 耶穌摸佢，同埋咧同佢講 Thelo 即係 I will， 即係我願意嘅意思啦。Katharistati you are cleansed。You're cleansed 即係你潔淨啦咁樣。亦都唔係用醫治呢個字，而係用潔淨呢個字話耶穌話我肯伸出佢嘅手摸佢。當耶穌摸佢嘅時候，我諗個意思即係話呢個猶太人所謂潔唔潔淨呢個禮儀呢個律法，當然對當時嘅人嚟講係非常嘅重要，但係對耶穌嚟講有完完全全唔同嘅睇法。即係話呢個潔唔潔淨呢，對耶穌嚟講因為佢摸呢個麻風病人呢件事情呢，就睇到話呢啲所謂潔唔潔淨其實係你哋由人係定出嚟嘅。上帝唔係咁睇，唔係人嘅定嘅律法決定人潔唔潔淨，決定上帝愛邊個或者唔愛邊個，唔係咁嘅意思。耶穌摸呢個麻風病人嘅意思即係話，上帝對潔淨與唔潔淨呢種嘅睇法呢，呢個標準呢，同人嘅睇法同人定嘅標準呢係好唔同嘅。呢個係人所睇法，上帝嘅睇法係好唔同。你哋認為佢唔潔淨，你哋認為佢係犯罪，你哋認為佢上帝唔愛佢，你哋認為上帝遺棄佢咩？呢個係你哋嘅睇法，你搞錯晒啦！上帝唔係咁睇啊！耶穌摸佢就係呢個意思啦。上帝冇遺棄佢，上帝冇定佢罪。上帝冇話唔愛，更加冇話唔愛佢。上帝係好愛呢個麻風病人，上帝同樣愛呢個麻風病人，好似上帝愛我哋每一個人一樣。所以呢個摸佢，我諗就係呢個意思咯。所以佢話我唔單止摸佢，仲話 I will， 我願意你潔淨吧。要話 cleanse 就醫治咗佢啦，我一陣間再翻轉頭講啦，我講埋42節先啦。你話42就Kai Euthus apelthen ab auto he lepra and the leprosy，lepra 就係 the leprosy， 即係個麻風病啦。Immediately Euthus 就 immediately 立刻left him， 即係離開咗佢啦，即係嗰個麻風病就立刻嘅就離開呢個病人。Kai ekatharisse and he was cleansed， 佢咧就潔淨啦。耶穌摸佢，咁就將佢醫翻好，佢就潔淨。咁即係我講過咯，即係話對人嚟睇係犯罪嘅，係上帝遺棄嘅，係上帝懲罰你嘅，上帝唔愛你。但係對耶穌嚟講冇呢回事。唔係咁嘅意思，上帝冇遺棄佢，上帝冇唔愛佢，上帝一樣愛佢。雖然佢有麻風病，但係神嘅睇法同人嘅睇法好唔同。即係耶穌勸嗰班嘅猶太人唔好用你哋嘅標準去衡量一個人潔唔潔淨，上帝愛唔愛，要用上帝自己嘅標準去做，根據上帝嘅心意去做。而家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話要將呢個上帝嘅心意講俾人聽。上帝嘅睇法原來好唔同嘅，上帝嘅眼中每一個人都係咁寶貴，都係咁愛嘅。人有分門別類嘅睇法，但係上帝係冇嘅。上帝係愛每一個人。我諗就係呢個意思。呢度41節咧，我翻轉頭呢度講 Kai sprang the faithes and he was moved， 即係上帝耶穌動了慈心或者動了憐憫嘅心，move with pity he was moved with pity 呢個或者 with compassion 即係佢動了憐憫嘅心，動了慈心。呢個字咧喺度有一個符號啦，
即係話有其他嘅古卷啊，好多經卷嘅希臘文啊，好多經卷寫出嚟㗎。咁有好多經卷咧就用呢個動了慈心或者動了憐憫嘅心呢個字嚇，但亦都有其他經卷唔係咁用呢個字喎。嗱41節嗱呢個符號，我哋翻落去睇嗰個下邊嘅 Apollotus 嗰度啦，係嘛？嗱呢度就係41節啦嚇，咁咧就跟翻呢個符號啦嚇。嗱呢度用呢個字喎。呢個字就唔係動了慈心或者動了憐憫嘅心呢個字喎，呢個 agistheis 啦 ，agistheis 咩意思咧？咁樣 agistheis 就 angry 嘅意思喎，好嬲嘅意思喎，唔係憐憫喎。耶穌唔係動了憐憫嘅心，而係咧耶穌好 angry 好嬲。嗱呢幾個經文啊，呢咁多卷經文啊，都係用呢個字。就唔係用憐憫呢個字，係用耶穌好嬲呢個字嚇，好奇怪咯！嬲同憐憫好唔同噶嘛嚇，咁點解呢啲經卷啊唔用個憐憫嘅心，用好嬲咧咁樣？嗱，我翻轉頭睇下，如果要唔係用憐憫嘅話，耶穌好嬲，於是咧伸出佢嘅手出嚟咧就摸佢，咁耶穌嬲乜嘢咧咁樣？咁好得意喎！如果唔用呢啲，如果跟翻好嬲呢個字嘅話咧？耶穌好嬲，我諗佢嘅意思即係話，耶穌好嬲魔鬼，好嬲罪，好嬲由罪所帶出嚟嘅各種各樣嘅病嘅問題，所有嘅病，所有嘅受苦，所有嘅痛苦啊，都唔係源於上帝嘅，係源於魔鬼，係源於罪，呢啲完全係罪帶嚟嘅結果嚟嘅，因為罪嘅緣故，所以人有好多嘅痛苦嘅事情、疾病嘅事情，好多唔想遭遇嘅事情。耶穌好嬲嘅意思就係話，點解人啊要面對呢啲咁慘嘅事情呢？咁樣咁多呢啲疾病、受苦、痛苦嘅事情呢？咁樣嗱都好有意思嘅喎，因為罪嘅緣故帶嚟咗。為人帶嚟咗好多嘅問題，好多受苦唔好嘅問題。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啊，個目的啊就係要針對呢個問題，要處理呢個問題，要解決呢個問題，解決罪嘅問題，解決魔鬼呢個問題。所有嘅罪，所有嘅唔好嘅嘢係出自魔鬼嘅，唔係出自上帝嘅。上帝嘅心意唔係叫我哋受苦，上帝嘅心意叫我哋平安，叫我哋快樂，叫我哋開心。但係人啊，生活喺呢個魔鬼統治嘅世界、罪嘅世界，就要面對呢啲嘅事情，所以到好嬲咧，其實都好有意思嘅。耶穌好嬲，點解人啊仍然喺呢個罪嘅世界裏邊生活，要面對由罪所帶嚟咁多嘅問題咧？咁樣，所以咧耶穌醫翻好呢個麻風嘅病人，就係呢個意思啦，係好有理由噶。好啦，我哋下次繼續，多謝各位。